試過一次搭 lift，有次即係我部 lift 咧係由8樓咁啊落，咁啊落2樓，我諗住哎呀，跟住調翻轉頭，咁樣上咗18樓，沿途你哋聽到啪鈴啪鈴，好似成埲牆冧晒咁樣嘅。然後上咗18樓，燈黑晒，哇嘈晒啲 alarm，我係預咗佢嗰一剎那就會落翻去，喺嗰一剎那你就會真係會面對 ，OK，this is it，this is it， 完啦，你嘅生命 anytime 嗰個好好地嘅，即係出門口都冇諗過嘅，一剎那完啦。咁我當然最收尾就有消防員撬開佢，咁我就出翻嚟啦。我望到嗰個陰雨天，我覺得陽光真係美唔美啊！真係，跟住你有啲咁樣嘅，你咪會覺得真係每一日都係幾咁漂亮。我嗰日原本唔係去做啲特別開心嘅嘢，我記得我由屋企行條斜路落街，我呢成日未試過咁好心情，嗰種輕快就係原來嗰個生命之寶貴。當然亦都啟發咗你，有咩未做咧？原來真係要做。如果你唔知嗰一剎那，嗰日其實有權佢就跌埋落去噶咯喎，咁佢又 so happy 嗰日唔跌啫喎。